2023年19條。好啦，講緊 homologous series of 呢個 alkenes 嗱，講到明係 alkenes 啊。好啦，咁究竟佢嗰個嘅formula 有邊啲會一樣咧？嗱 structural formula 咧係冇可能一樣嘅。你唔同嘅 member， 例如一個係propene， 一個係butyne 咁樣先算啦。OK， 個樣一定已經唔同㗎啦 ，structure 咧就冇可能一樣㗎。好啦 ，empirical formula， 好啦，咁我哋睇咯喎。當如果係 alkene 嘅時候，咁首先啦，我哋話啦，如果同一個 homologous series， 我哋一定知道嘅就係 general formula， 必定係一樣㗎嘛。好啦，以 alkene 嚟講咧，就一定要係 CnH2n。OK，C 同 H 個倍數咧，一定係2倍呢個關係嘅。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啦，無論我係譬如 ethene、propene、butyne 或者 butyne 等等啦 ，OK， 其實你會發覺佢哋如果要變翻咗一個 empirical formula 咧，全部都係 CH2 嘅 ，OK， 咁所以今次嚟講嘅話咧，2同3都會啱嘅，答案會係揀 D。不過留意住 ，OK， 由於今次係 alkene， 所以咧咁樣先成立嘅啫。但係如果我哋話係其他嘅 homologous series 咧，好多時候都只會係得 general formula 係啱嘅咋。因為舉個例子啦，例如你今次係 alkane。OK， 咁一個就係CH4 啦，跟住 C2H6 啦，C3H8 咁樣啦。你發覺佢哋嗰個嘅 empirical formula 咧，全部都唔同嘅嚇。呢個係 CH4， 呢個係 CH3， 呢個係 C3H8 冇變咁樣嘅嚇。咁所以記住，OK， 只係咁啱今次係 alkene，that's why 今次咧 empirical formula 先至成立，否則咧大多數情況之下咧都未必成立嘅。係啦，就係咁樣。好，19條答案係 D。